個呢，就係啱啱喺冰櫃攞出嚟整蛋糕嗰啲 surplus of 嗰啲 frosting 嚟嘅。咁佢入邊呢係有朱古力啦、double cream 啦、糖啦，同埋 chestnut 嗰啲蓉啊，栗子蓉嘅。咁多得滯啊嘛，咁咪分開一嚿嚿雪住佢咯。咁而家呢，一個飯碗就加一隻雞蛋，一陣呢就會整個 cherry 加呢啲嘅燉蛋嘅。OK， 咁呢度而家呢，就係嗰碗栗子朱古力 cream 嗰碗嘢溶咗啦。咁我而家點做呢？首先呢，呢壺係熱滾水，係一壺熱滾水嚟嘅。咁呢就加啦，加啲熱水落去，然後呢，嗰隻蛋呢，然後呢就打一隻雞蛋落去，打落啲熱水度喎，唔驚噶喎。咁佢而家呢度再滿多少少都唔緊要咯。OK， 咁啦，係咪？咁好難搞噶嘛，咁咪將佢倒落呢個盤度搞咯。咁樣搞下佢，搞勻佢。咁呢，因為我知道佢會唔係幾夠甜㗎，所以呢我就加多少少糖落去啦。其實加幾多糖呢係你自己首先就知道你頭先嗰個 block 係有幾甜，咁嚟憑經驗加啲糖落去嘅。咁我呢度你咁樣轉圈搞呢，佢就入邊冇咁多空氣嘅。咁你就算一陣唔隔佢呢，佢都個面好似唔會好多泡嘅。總之咁樣搞啦，係咪？咦？搞完之後呢，就倒翻落個碗度，咪攞去蒸咯。咁呢度呢，係準備咗一個水，咁我個碗擺落去，就個碗掂到啲水都冇所謂㗎。咁然之後咪倒佢落嚟啫嘛。咁咪就係去蒸佢，咪就係個咯。咁我開翻猛火，等佢滾先至收細火。而家睇唔睇到啲水滾啊？咁水滾呢，我就揭起個蓋，搞下呢碗嘢佢，等佢呢勻勻啲啊！搞下佢呢，又冚佢蒸咯喎，又係繼續最猛火嘅。咁全程企喺隔離，大概半分鐘後又揭起佢，又搞下佢。你唔咁樣做都得嘅。如果你唔咁做呢，其實如果頭先隔咗佢呢，你而家面呢見唔到咁多呢啲泡呢啲嘢，就會靚啲咯個樣。嗱，好似而家嗱，我咁樣，譬如我整走呢啲佢，係咪靚好多啊？但係我又費事啊嘛，費事做咁多嘢啊嘛。而家呢 feel 到佢有少少好開始想結啦，搞下佢，冚翻佢，又等佢半分鐘，又半分鐘咯喎。咁我呢，揭起佢，搞下佢，搞下佢嘅目的係等佢勻啲，唔會話個邊就起晒蜜蜂竇，中間就唔熟咁啫嘛。咁而家呢，我估計呢，哇，嗰啲 cream 浮晒喺面啊，嗰啲 fat。OK， 咁我而家呢就，我而家今次呢我就閂慢火佢噶啦，我閂慢火佢，由佢蒸1分鐘到咯。閂中火啊，我係中啦，揭起佢睇咩環境先。啊！而家好似有少少腍咯喎，我試下擺粒 cherry 落去睇下佢沉唔沉先。啊，唔沉啦，唔沉啦，咁我就啱啦，我就要佢咁嘅狀態，將啲 cherry 擺喺個面度，
等佢唔好沉落去，有得睇下個樣啫嘛。盡量擺喺個邊度啊！我通常係咪 perfect 啊？哎呀，唔知係咪啲 cherry 好多水啊！一擺咗啲 cherry 落去就出水啊！嗰度冇計噶啦。咁咧，而家繼續冚住佢蒸啦，繼續係中火，揭開睇下先。好明顯係嗰粒 cherry 咧整咗好多水出嚟嘅。下次咧，嗰粒 cherry 索乾水佢再試過至得。但佢而家熟未咧？睇下先。我覺得可以再蒸多半分鐘咯，都係咁樣 trial and error 咁樣去 test 下佢嘅咋。其實而家咧係攤凍咗大半個鐘，佢係 lukewarm 嘅。咁睇下咩環境咯喎，畢出嚟。咁其實可以再少啲水。下次咧，的起心肝整少啲水，等佢食起上嚟冇咁水。佢係咁嘅，啲 cherry 咧就酸酸地地啦，啲燉蛋體咧就香甜，都少少滑嘅，唔係話好滑啫，水咗啲啊都係。下次咧再整少啲水，就算啲 cherry 咧唔將佢索乾水咧，都會冇咁出水嘅應該。拜拜。呢個睇落去咧就冇咁水咯，再攤凍啲會冇咁水嘅。其實雪凍佢食咧就會硬實啲咯。